網絡通訊市場2A55同埋56，黃潤通訊，記住下係健康嘅快樂大廈2樓最尾。你好啊，Happy 哥。Hello，大家好。好啊。又係我華強北 Happy 哥。最近剪咗個頭髮，咁靚仔啊！不嬲都靚仔嘅啦，眾所周知嘅啦。好，呢啲小問題，形象呢啲你整好啲，就係對兵士們最大嘅尊重。呢一期視頻有咩新嘢啊？好，我哋呢一期就嚟介紹嗰個 W King。OK， 直入主題。好靚嘅音箱。你睇，細座。點解變咗咁 mini 啊？呢個啊。原來係新款啊！新款，好好聲嘅，呢個叫X10S。呢個機咧，我哋可以兩個一齊串埋。佢無線 TWS 串聯。有啊 Happy 仔最中意嘅氣氛燈啦。跟住咧，呢個應該阿高進都最中意嘅啦。我都中意啊！我相信大家兵士們都中意啊！靚嘅嘢大家都中意啦。冇錯，咁我哋聽下聲音得唔得啊？好啊，即刻播下咯。即刻播咯！我哋呢隻機咧，係咪好好聲啊？好靚啊！呢個聲音，跟住我哋呢個咧。係最新嘅 W King X10S， 仲可以下載 APP。有邊一個細個嘅音箱可以下載 APP 啊？我諗應該好少㗎啦。呢個咧唔單單係4個單元，帶有防水功能。佢咧係足50瓦，好犀利啊！嗱，你睇雅定公屋。冇錯，你到時可以加埋我微信，你睇我係朋友圈，呢度有舊人家，我發個。是安卓手機的朋友，我們在應用商店找不到啊。萬一找不到，我們也可以在微信裏面。大家睇，你到時你微信咧，你加我微信，你需要呢啲，我可以發俾你，你就知道點解安裝呢個 A P P 啦。上次嗰啲參數嗰啲咯。冇錯，你從我哋呢度咧，係你輸一個 W King 就下載，跟住點入去，你就可以同我連啦。好簡單啊，跟住你。購買各種嗰啲音號啊，嗰啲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呢個好緊要。跟住咧，我哋接落嚟咧，仲有一個大號位。我哋仲未介紹呢個大號之前咧，呢個我哋網絡價錢係798蚊。我哋健康快樂價咧 ，Happy 哥整個最靚嘅俾你啦。咁我哋就做到呢部機，我可以做到480蚊俾你得啦。係480蚊人仔。係。大家記住啊，我哋 W King 呢啲咧，全部比 YouTube 價網絡價平好多啊！480蚊人仔一個。係。冇錯。所以呢啲你到時啱，你就話 Happy 哥買咯。係。又有得下載 APP，跟住又可以 download Apps。係。真係一個更加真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一部防水藍牙音箱。跟住咧，仲有一個第二部位。呢個機咧，佢就可以加埋1支咪啦。呢啲要用埋麥，可以做埋卡拉 OK 嘅。你睇市場價錢咧，佢有啲係咪梗係1599嘅啦？係1590蚊。跟住呢個咧，嗰個係60瓦。冇錯，你睇，我可以有呢啲。嗰啲聲音要更加靚啲。靚好多，就佢嗰個 size 就大啲，不過有人家中意細 size 嗰啲就選擇嗰啲咯。Hello，Happy 仔，健康又快樂。嗰支麥咁實淨啊！你睇下呢個麥，呢支麥都係而家最新最起嘅嗰啲動圈麥喎。係咯，有 Echo 音量球，鋁合金材質嘅。係咯，材質呢個。如果咧呢部機你到時話 Happy 哥過嚟買咧，我哋呢部加1支咪，我成個價錢我哋做到嚟咧，健康快樂價，我就做到幾多呢？980蚊就得啦。呢個價錢咁抵嘅咩？超抵嘅，成套。跟住咧，你仲可以連埋手機喺 YouTube 上邊唱歌就得噶啦。呢啲就攜帶式輕便超正，冇得輸嘅。你以為一部細部一部大部，跟住就冇啊咩？你望到呢下邊咯。下邊仲有就更加大嘅 size 咯。係啊，呢個瓦數咧，佢就最更加大少少嘅啦，做到140瓦。呢個係咩 number 呢？140瓦呢個咧，我哋做到嚟係網絡價係1980蚊。跟住咧，佢呢隻就有2支咪嘅啦。用埋2支咪。
兩隻米呢個咧，hello，等下先，hello，哇，個立體聲真係好靚。哦，講到就大咗一倍多啲咯。係咯，嗰啲聲音就要更加大聲啲，同埋 bass 高音勁啲靚啲。係啊，加埋我哋呢啲啱嗰啲去露營啊、camping 啊、戶外專用，有防水，跟住拎起來 IP 七級嘅拎起來沖水浸水都冇問題。係啊，所以你到時呢啲你反正連埋手機啊，你全部卡拉 OK 就 OK 啦，冇問題㗎。一定 OK 啦。咁 OK，整個價錢靚啲仲 OK 啦。係。好多人以為佢話差唔多1600蚊買唔買得到啊？網絡都要1980蚊。咁正常嘅咧，地方都係。你冇訂閱咗 Happy 哥咧嘅頻道咧，咁我哋都買到嚟差唔多都要1700、1800啦。係。咁你支持 Happy 哥咧，健康又快樂，我哋就整嗰個超級靚價俾你，1380蚊人仔。哦，呢個價錢咁 OK 啊，咁俾你嘅。空洞價係咪好勁啊？所以呢部機咧，你到時落嚟試，反正你想要聽歌啊，仲係話要大啲啊，唱歌啊，再大少少啊，再唱歌啊都可以。跟住咧又到咗呢個大部啊，你 keep 過來已經過來，呢個一樣有2支咪。呢個係咩 number 咧？叫 W King D20。冇錯。D20係。咁我不如你等下先，我同佢睇下練個，你睇一個西施。藍牙咁樣，你睇一連上去就得啦。就係低部少少，中號就係最大號。我求其咁樣啦，我播首歌俾你聽下呢個有幾勁，我哋爭晒一面呈現俾大家睇啊！不如整首撐。震到我粒心入去，所以呢啲咧勁唔勁？你自己到時落嚟試，真係一流。我哋呢啲係現場試咧，就真係哇！呢個就重啲嘢啦。咁呢部機咧，你睇大部啲嗰啲大戰鼓啊、大戰鼓啊，呢啲一樣，我哋都係跟翻2支咪俾你。2支咪，係咯成套係咁樣而家。冇錯。呢個網絡價錢係2680蚊，而家冇錯。 Happy 哥報價啦，足200瓦。咁咧，牙頂嗰你200。到時落嚟支持 Happy 哥咧，Happy 哥整個健康快樂價俾你。咁就我哋而家好多廠家、好多材質樣樣加價啦。我加量不加價，家庭健康快樂價1680蚊人仔。有冇聽錯？1680蚊有呢個大音箱，仲有2支咪喎，成套係咁樣嘅。價錢咧一定係全華強北，全世界最平，呢啲唔使講嘅。你需要呢啲嘢，你就到時落嚟玩 Happy 哥。一模一樣，有冇對分？一定係呢度最平嘅啦。係咯，跟住咧，你去睇下化妝箱。點解要呢個化妝箱咧？女仔啊，你需要化妝咧，你到時就落嚟玩 Happy 哥。Happy 哥呢個可以幫你美妝嘅，你睇。誒，原來賣化妝箱喎。你其實俾我呃咗啦，你睇。佢其實係一個超級 mini 版嘅卡拉 OK，你睇呢個金色嘅，超正嘅喎。跟住仲有個橙色嘅，呢啲細個拎起來就輕便嚟啦。2.8 kg 啫。而家呢度咧，呢隻全華強北全市場嘅市場價咧，賣緊1580蚊啊！佢哋嗰啲 Happy 價，呢個橙色嘅。跟住呢部咧，就金色嘅，全部賣緊就1899蚊嚟啦。反正你到時需要橙色同埋金色，你都可以落嚟玩 Happy 哥啦。跟住咧，你如果話要再高階啲嘅咧，就再靚啲、再升級啲，有冇就可以再介紹啦？有，一定喺呢度鎮店之寶嘅啦。冇錯，我哋第3代啊，大鎮店之寶，就係你冇睇佢呢個屏幕14.1寸，4個喇叭定制，咁呢啲咧就係3年免費會籍嘅啦。咁你睇個幾嚿水。係啊，你可以睇啊，3年免費會籍，咁樣一攞起來，佢其實都好輕嘅，你睇，5 kg 都唔到，4.92 kg，係咯。呢個重量都好輕啊！好輕啊！因為咧外國翻來嗰啲朋友們可以直接輕區去上飛機咯。冇錯，最啱嗰啲外國翻來嘅，佢嗰啲咧一翻來你帶翻去，你上呢啲盒子又唔大咁樣，好輕啊！呢個
帶上飛機咧都冇問題。我哋呢部機拍相機，係啊，個優點係咩咧？你 keep 過來，係上邊呢啲咧呢啲就全部專業嚟啦。我哋維爾整 W King V2第3代呢部機咧，首先佢係跟埋2支鋁合金咪，而家最新最 hit 嘅動圈麥，冇錯，鋁合金咪，即係實正嘅，有3年免費會籍，麥聲要更加靈啲，係咯，又細部又輕便，為國軍旅大朋友們你實聽好啦。正啲，原價任何地方3380蚊，咁我哋 Happy 哥健康快樂價，到時2380。係2380人仔，我哋就有鎮店之寶呢啲咧，我哋就有同你包郵送到香港、台灣、澳門、中國境內2380，全部整埋，仲可以送埋條白 K 線俾你，仲有個心腳遞支架，係可以供起落去，冇錯。跟住你如果唔使話拎出去啊，跟住要最勁啲嘅，有呢個 Happy 哥呢個最新一對嘅鎮店之寶，係要大部啲嘅，全部呢個屏幕都可以移動嘅。270度嘅，係咯，一樣都係有2支咪，係呢啲用係動圈麥，冇錯啊！你呢啲咧選歌佢又分辨，一樣又係3年免費會籍。你像我哋呢啲一樣係參翻個幾歌聲，佢一點個跳埋嗰啲高低 key，全部都齊晒，男女調係咯可以，樣樣都齊啦。所以我哋鎮店之寶呢啲咧，最緊要就係話有3年免費會籍。呢樣嘢咧係成個華強北做卡拉 OK 裏面，佢就最大嘅，最大超正嘅。就係冇得輸嘅啦。跟住你 keep 過來，你睇，有啲人話2支咪我4個人唔夠長啊，唔夠長，你就算之前嗰啲朋友們咧有買過嗰啲細細支嘅，你譬如咁樣，呢啲我啲響聲嗰啲麥聲麻麻地，唔夠你而家要加啲加喺後邊，靚啲嘅，你咁樣插落去，呢個我開咗先，OK，呢度咧我一開，一插落去，然後麥一打開， Hello，你睇幾好聲啊！呢啲咪咧，佢個聲就實實正正㗎啦。更加實正，更加靈。好咁靚嘅聲音咧，我講一句，你直入式啊，入頭腦啊。I love you，Do you love me？Happy 哥，係咪好好聲啊？所以呢啲咧，你細支有動圈咪，又係側邊呢啲講咧，佢又得嘅。呢對接收非常之好。呢對咪咧真係唔錯嘅。你之前有買過呢啲細個嘅，你如果要4個人一齊唱，你可以落嚟玩 Happy 哥買呢對，真係好抵，好靚。添一對更加靚啲嘅咪。係啊，你睇過來，我哋而家全部做緊特價啦。599。係咯 ，Happy 價真係好靚嘅。所以我哋介紹咗呢一系列咧，全部係嗰個質素真係實打實，好靚嘅。無論點都好 ，Happy 哥係新嘅1年晚年。祝你健康又快樂，大家互相支持。冇錯，多多支持 Happy 哥，跟住期待下一期 Happy 哥再整多一啲靚嘅產品。OK，拜拜。多謝大家。